生哥，咩環境？死者係女性，年紀20歲，單身，包租公話佢自己一個人住嘅。邊個發現死者？單位個包租公今朝嚟收租，佢撳鍵盤鐘都冇人應，咁佢喺廚房個窗口裝入去，見到死者又瞓喺梳化度，跟住報警。去問下附近居民，睇下呢一排有咩陌生人揾過死者。Yes sir。江 Sir， 有乜發現？我哋入嚟嗰陣 check 過門同埋所有嘅窗都係反鎖。周德宇，點啊？喂，君 Sir， 經初步檢查咧，估計女死者已經死咗超過48小時嘅。嗱，從屍首嘅表面發黑程度嚟睇咧，好明顯佢係中劇毒致死嘅，可能係生壓之類。但係我都要翻去詳細化驗佢先至可以知。唔該你，周德宇。啊，大 Sir， 輪到你。好，唔該，周德宇。俾咗你睇下。女死者大概20零歲，面色發黑，口有白泡，好明顯係中毒而死。茶几嗰度有啲紅酒漬，相信死者之前係應該飲過紅酒。屋入邊嘅擺設好女性化，亦都好整齊，相信死者一個人住。所有窗同埋門都係反鎖住，現場冇打鬥過或者掙扎過痕跡，應該唔係入屋行劫或者爆竊。江 Sir， 你睇，你用支持 check 下佢咩料？ Yes Sir， 支持啊！師兄啊，我估呢度咧之前裝修過，你睇下整翻呢啲木板咧，同埋同油灰嘅。唔該，請問你知温志森喺邊度？哦，嗰度。唔該。温志森係嘛？咩事啊？係啊。係。你係咪有個女朋友叫 Ada？ 係啊。今朝我哋喺我屋企揾到佢條屍。咩啊？你哋有冇搞錯㗎？咁你最近幾時見過佢啊？我成個禮拜都冇見過佢啦。你哋唔係拍拖嘅咩？成個禮拜冇見。我上個禮拜要當更啊嘛，我冇時間陪佢卡拉 OK，我唔知係咪嬲咗我。我哥又唔復機，我打咗俾佢，佢又唔聽喎，咁我唔知點。咁你呢幾日做過啲咩？我咪翻工咪放工咯，放工咪翻屋企咯。喂，我每次收工都同啲同事一齊走喎。我哋唔係懷疑你，我哋只係想問下 Ada 生前朋友嘅資料啫。咁你知唔知佢平日同啲咩人來往多？我知道有個朋友叫阿 June。喂，平時嘅嘢我冇過問佢㗎喎。唔該晒。啲人都唔知有冇搞錯啊！木梯都偷，睇下嗰邊有冇啦，同油杯爭3袋啊！師兄，你過嚟睇下。你睇下。根據法醫嘅報告，女死者 Ada 係中生蟹毒而死，死亡時間係2日前，即係星期2嘅夜晚至星期3凌晨之間。我問過附近居民，近呢個月嚟時時有架靚車接送 Ada 出入。其實使乜查咁多啊？我肯定會自殺嘅。我就話唔係啦，一定係温志森因愛不遂將佢謀殺。你講啊，係啊。我已經起咗温志森嘅底，佢最近出獄嘅啫。佢而家做緊嗰份工都係色籌協會擔保佢。咁又點啊？咁啊點？嚟接 Ada 嗰架靚車肯定唔係温志森，一定另有新歡。但我就話咧，其實温志森咧就係成日掛住做嘢，冇時間陪個女友，所以個女友咧就去另結新歡。亦都係因為咁樣，温志森就因愛成恨而動咗殺機啦。我同師兄攞翻嚟嗰啲化藥品咧，咁正方已經查到係生鴉，而温志森係好容易攞到㗎。嗱，所以我就話呢件，所以我話咧，兇案現場係一個密室嚟嘅，裏邊嘅門窗全部都反鎖嘅。如果真係謀殺嘅話，個犯點走啊？現階段嘅界定呢單案係謀殺咧自殺，未免太早。鳳哥，你繼續去查下嗰架靚車乜頭乜路。Yes sir。31。係。你 check 下 Ada 嘅戶口，睇下佢嘅財政狀況點。書住。係。你去揾温志森提及嗰個 June。Yes sir。朱若飛，你繼續去跟温志森。今日到此為止。查案啊，你估練先啊？查案都要食嘢㗎。嚟啊，整個包啊！唉，查咗咁耐都冇乜料到，想早啲，不如翻去差館打等好過啦。啊！一經過電器鋪記得提我啊，揾個師傅上去
整翻個冷氣就天好。喂，又去邊啊？你搞邊科？無啦啦問我嚟呢度，嚟到有一粒聲唔出，好戇居啫。你係搞咩啊？Ada 唔係自殺，係謀殺。唔係自殺啊，代表。切，佢話係㗎啦。你哋唔好嘈住啦，等先講埋先啦。Ada 被兇手殺死之後，兇手將屋裏邊嘅所有門同埋窗反鎖，然之後佢插一部冷氣，喺個冷氣機喺度擒咗出嚟之後，再裝翻好部冷氣。仲有，兇案當日喺後院發現嘅桐油灰，被兇手裝嵌冷氣嗰陣時唔小心留低。我喺冷氣旁邊度發現到一啲衣物嘅線頭，所以我好肯定兇手係由冷氣機口度離開現場。聽落好似似層層咁。我同阿芝治去過溫志森做嘢嘅地方嗰度，啲工人話唔記得條木梯同埋桐油灰，咁啱，我哋就喺後花園度發現到。死者係中生喺毒而死嘅，而我哋喺溫志森工作嘅地方咧揾到呢啲化學藥品嘅。哦，哼，聽你咁講，我肯定係兇手啊！喂，你啲風都亂咁吹喎。洪哥，321，翻去申請手令，去抄溫志森屋企。Yes sir。得，有我哋搜查你間屋，呢張係法庭都嘅搜查令。喂，你做咩有間講啊？玩咩啊你？係。喂，咩事先？我冇犯事，做咩搜我間屋啊？你唔需要講咁多嘢。而家懷疑你同你個女朋友 Ada 嘅死有關，你走唔甩嘅。喂，咩死有關啊？我冇做過任何嘢喎，關我咩事先？就呢度啊！你玩咩先？嗱，你而家唔需要講咁多嘢，你所講嘅嘢將會成為呈堂證供。我冇犯事，情咩？收聲啊！有咩事跟我翻差公司講。我點解跟你翻差公司？我冇犯事啊！由呢度喎，好似生嗌喎。媽咪曾經殺過人，嗰陣你只得5歲，你爹哋去咗行船，而我自己又有2份兼職。有一晚我趕住去表姨嗰度湊你，諗住行捷徑快啲啦，點知哎呀，撞死人咩？3星期之後，差館話捉到疑犯，叫我去認人。跟住我就收到封匿名嘅恐嚇信，信裏面話你俾人拐咗，如果想你冇事，認人嘅時候就要指證相裏面呢個男仔。喂，表姐啊，我係阿莉啊，你接咗心怡放學未啊？冇啊？冇嘢，唔使，唔使報警字，等我再打電話去學校問下先啦。得啦，我會再打翻嚟俾你噶啦吓。
恐嚇信裡面嗰個男仔身形同當晚嗰個完全唔似，但係為咗救你，我冇辦法，只有指證佢。心如，乖女。信裏面話，若果我去差館改口供，佢一定會再捉過你，仲話一定要撕票添。我好希望嗰個後生仔冇事，不過到最後警方都係叫我出庭做證人。唐恩寶利女士，案發當晚撞到你嘅人喺唔喺法庭裏邊啊？麻煩你指佢出嚟啊！你做咩冤枉我？你做咩冤枉我？法官大人啊，我冇殺到人啊，唔關我事㗎！你做咩冤枉我？法官大人啊，我冇殺到人啊，唔關我事㗎！你做咩冤枉我？你做咩冤枉我？法官大人啊，我冇殺到人啊，唔關我事㗎！你做咩冤枉我？你做咩冤枉我？以前好似撞死人喎！我俾車撞死好似。睇咩事？如果唔係我，佢根本就唔會死。係我害咗佢，係我害咗個無辜嘅後生仔，我一世都內疚。過咗冇幾耐，個字跡一模一樣，真係一模一樣啊！雖然過咗咁多年，我就算揾到真兇，都未必可以再翻案。但係一方面為咗令自己嘅良心好過啲，而另一方面又希望還嗰個後生仔個清白，所以我揾咗個私家偵探去調查。當然，我冇將整件事好詳細咁話俾佢知，我只係拜託佢去查我懷疑寫恐嚇信嗰個人。到底當年係點嘅情況？佢會唔會係真兇？偵探估計月尾前會有結果，而嗰封恐嚇信同個公仔，我就放咗喺密室裏頭嗰個古董櫃嗰度。開櫃嗰條鎖匙就放喺你媽咪成日戴住個鏈嘴入邊。我好想呢件事有個了結，但係另一方面，我又唔想咁快知道結果。我日日都面對住佢，佢就係我個好朋友。我先將呢個名寫喺另外一張信紙嗰度，你睇咗之後，再等埋私家偵探嘅報告，自己做一個最後嘅決定。媽咪怕姐等唔到嗰日啦。寫人名張紙唔見咗嘅。小姐啊，江 Sir 佢嚟咗，話要見你喎。做乜咁早到嘅？小姐，冇錯。有事啊？有個兇殺案嘅嫌疑犯走甩咗，我哋相信佢匿埋喺附近。呢個就係疑犯温子森。我已經封鎖咗呢一區，徹底咁搜查。你而家最緊要做嘅咧就係鎖好啲門窗，同埋一見到可疑人物即刻通知我哋。我會嘅啦。啊，如果你今日行唔開，去唔到媽咪個葬禮都唔緊要嘅。我哋已經交低晒嘅啦，冇咩事，我哋走先。三姐，送兩位出去。哦，兩位請。啊，小姐，呢位就係替工阿 May 啦。小姐，陣間三姐同四姐會跟我去葬禮，咁你留喺屋企幫我睇住間屋。係小姐。好。冇錯啊，冇亂喐啊，冇亂喐，冇亂喐啊！我冇心㗎，對唔住啊。做咩啊你？我認得你啦，你係個殺人犯。我冇殺人啊，我冇殺到 Ada 啊，我咁愛佢，冇亂喐啊。你流緊血啊？唔係戒得好深啫，
一陣間掂咗家暴就冇事噶啦。你點解要殺人啊？我冇殺人啊！我都話我冇殺人喎。佢哋冤枉我咋，我係無辜噶。小姐啊，你幫下我啊！我唔知點做啊。係我害咗個無辜嘅後生仔，我一世都內疚。好，我幫你。你喺度會好安全，擔保冇人揾到你。我呢啲嘢俾你查。你會鎖住喺度，然後報警啊？如果你唔信我嘅，你可以走，冇人會阻你。仲有，我陣間會出一出去，你自己唞下。對唔住啊，我叫温志深。唐心如。根據唐太太喺生前所定下嘅遺囑，唐太太過咗身之後，將佢名下嘅資產、股票，全部都轉喺佢個獨生女唐心如小姐名下。應該嘅。至於霍先生、司徒先生同埋尹先生，唐太好希望喺佢過咗身之後，你哋3位盡量協助唐小姐。呢啲義不容辭。當然啦，我哋份內事嘅。至於劉蓮香女士，唐太喺生前定下將唐朝1%嘅股份，大概係3000萬轉喺你嘅名下。3000萬，開唔到3000萬，使唔使咁多啊？唔係，咁咪你又3000萬？請靜一靜，請靜一靜啊！唉，真係，你真係。小姐，嗰位陳先生話有緊要事揾你。我而家行唔開，你帶陳生入書房等我。係，小姐。陳先生，請你講啲。 3000萬，各位，唐太太已經決定咗。關於唐太太嘅遺囑已經宣導完畢。冇理由係啦，點解要俾咁多得㗎？可以嘅呢啲。喂，叔同我都喺度諗住話，今晚喺呢度陪你食飯走嚇。係啦，阿心如，其實咧我哋唔想留低你一個人響度，唔啱我哋大家喺度過夜陪下你啊！喂，呢兩個留低，咪盞騷擾佢，俾阿如一個人靜閪咪仲好。係你唔明白我啦。唔係有咩人心如啫？你兩個我會自己照顧自己嘅。生咩啊？你痛唔痛我啊？你想食嘢啊？嗯，好啊，行啦。我點會咁㗎？喂，嚇！發生咩事？